個菜床咧就係意外咗一棵冬瓜嘅種嘅，意外種落嚟嘅。咁你之前係有3棵，一棵就話好似係青瓜，其實就原嚟係唔係嘅。嗱，嗰棵咧就係南瓜，就係肯定噶啦。但係唔知俾啲乜嘢動物就咬斷咗，已經上到咁高咯喎，出晒花啦，喺呢度咬斷咗。我琴日就剪咗佢，今日就發黃，是但啦。咁嗱，呢度就係唯一一棵冬瓜咯。呢個咁大個位置種嗰度呢，就係一棵冬瓜。之前有2個冬瓜好大㗎，已經都好似啲哈密瓜咁大，但係呢就好似都係死咗咯。俾啲蟲，俾啲嘢針咗啊！唔知俾啲蚊，唔知啲乜嘢針咗就死咗咯。咁有時間做農夫就係咁噶啦。好彩嘅就乜嘢，唔好彩嘅嗱，呢度有個冬瓜 BB， 呢個應該唔得噶嗱，黑色是但啦，係咯，呢個冬瓜 BB 唔得噶。而家咧呢一棵冬瓜咧就得一個，嗰一個咧就係肯定成功噶啦。你睇睇，哎呀幫佢除衫，等下先，幫佢除衫先。你睇下呢個實情都俾蚊咬到㗎，俾嗰啲嘢針到2個大窿㗎，但係佢冇事喎，係啊，針到2個大窿喎，幾大個？幾大個？又喺呢個角度影一影，你睇下，幫佢除件衫睇下啦，幾大個？哇！可能我有史以嚟種嘅最大個冬瓜啦。佢哋啲人話出白粉粉先 OK 喎，咁我而家諗住種到佢出白粉粉咯。係咯，我往時種啲冬瓜都冇出白粉粉，今次呢個出白粉粉應該 OK 啦，夠老啦。睇佢嘅生命力幾強啦，俾蚊針多2個，一樣可以生長，係咪啊？我嗰啲呢，一針到就冇咗咯。